健康啊？你話吓？計得未？你哋計得未？我開部風扇吹吹先，幫我點點讚讚先吓。羅家娘家有乜嘢藥冇買啊？咁你學識未啊？阿光明正大，你學識講未啊？咁你又聽咗我直播咁耐咯喎，學識講未啊？哎呀，呢啲咁嘅天氣好容易巢皮㗎。我開咗先，阿妹你過嚟同妹。唔係，你過嚟我俾啲嘢你食妹妹。啊，俾啲嘢妹妹食。唉。嗱，妹妹你過嚟妹妹。嗱，唔係，唔好去，冇電。唉，我個食管貨一瞓醒又喊咯。係啊，一瞓醒又喊啦，夫姐。冇嗌交我妹啊，瞓醒覺。嗱，你過嚟嗱，嗱我俾嘢妹食。做乜嘢？嗱，唔係有撈佬吧？入房做乜嘢啊？唉，做乜嘢都唔成事，冇錯。你要做乜嘢？你講啊！冇人整控啊，佢自己瞓醒係咁。你要乜嘢？你講啦嚇。你講下你要乜嘢？要奶奶啊？啊？晚黑先飲㗎嘛。冇嘈嗱，我俾呢個你。嗱，我俾呢個阿妹啊。哇！我妹個單車裝咁多嘢㗎。嘿，係喎。曬到媽都唔認得啊！揾錢都揾唔到啊！乜嘢？嗱，你過嚟，媽媽就俾嘢你食啦。冇咁樣。你睇下，我上線都未有幾耐啦，就開始嘈冤巴閉咯。你做乜嘢嗱？你要開咗風扇係咪？咁你自己又去開好冇？好冇啊？嗱，我一陣間我攞錢俾你買嘢食哈。啊，攞錢俾妹食哈。啊，講咗俾就俾。先2歲點返學啊？先得個2歲嘢。係啊，我都想擁佢去幼兒園啊！你都唔知我幾頭痛。嗱，你講啊！我嘈，你去邊度？我嘈喎，嗱，你咪捉阿妹喎！我嘈喎，嗱，媽媽抱住就冇哭啦嚇。抱住就冇哭啦。嗱，唔好嘈，嗱，你望住呢度，阿妹望住呢度。未瞓得醒啊！佢係咁個。嗱，我攞嘢俾阿妹先。啊，攞嘢俾阿妹嘛。嗱，攞乜嘢俾我妹先？你攞乜嘢啊？攞乜嘢俾阿妹啊？攞呢個。嗱，冇嘈我嗱，人哋笑㗎嗱。家公家婆，我家公家婆咁大年紀。嗱，要乜嘢？你講下你要乜嘢嘛？嗱，呢個嘛，嗱，燈嘅呢個係燈嘅嗱。嗱，呢個係燈嘅嚇，你冇整爛我嚇，整爛我掃死你個，綁住啊！我整爛我蚊都咬你喎！我家公家婆好大年紀啦，仲家公家婆成80幾歲啦，佢唔使我照顧都偷笑啦，睇唔睇得清楚啊？你哋望得清楚啊嚇？要唔要再開燈啊？唉，煩到 Q 咁樣嘅臭細蚊仔，你以為啊？真係煩到不得了，
好頭痛㗎，你以為啊？仲話家公家婆喎，如果我家公家婆可以幫我湊到啊，我直情就出去做嘢咯，真係出去做嘢啦！我唔想踎喺屋企，踎喺屋企啊，我都餓啊，遲早有一日會餓噶。如果我餓嗰陣時，你哋記得買個包我食下，買個豬肉包喎，菜包我唔食噶，知道嗎？